大家好啊，我係 DK，今日同大家介紹5種不同嘅飯團做法，當中咧3種咧係用爐頭火燒嘅，咁另外2個就冇燒。咁呢一種飯團係適合燒咧，其實就係餡料比較乾身嗰啲咧，就適合用爐火嚟燒嘅。如果太濕嘅時候咧，嗰個飯團就會散開噶啦。咁啊，另外一個注意嘅地方就係啲飯咧係唔需要落醋嘅，大家記住啦。大家介紹一下啦，呢個就係燒三文魚飯團。呢個咧就係燒紫蘇葉飯團，咁而呢個咧就係燒冬菇飯團。咁我加咗個紫菜咧包住佢，你可以唔加都得嘅。咁好啦，跟住咧呢個咧就係三文魚蛋飯團。咁呢個係冇燒過，三文魚咧就喺呢個飯團裏邊嘅。咁最後尾呢個咧裏邊就冇餡嘅，外邊咧就係加咗啲富力卡嘅即係嘅飯素啊，咁啊黐上去嘅。好，大家見到呢個畫面咧就係今日要用嘅材料啦。咁啊主菜就係呢個三文魚啦，呢個冰嘅三文魚喺到處都買到嘅，喺超級市場啦或者喺街市都有嘅。咁呢個就係紫蘇葉啦，紫蘇葉喺Donkey買嘅。咁一包呢度有一盒有9塊啦，咁啊9蚊雞。新鮮嘅冬菇啦，喺街市買嘅。雞蛋啦2隻啦。好，富力卡嘅呢個叫做飯素，到處都買到嘅。呢個就係Donkey買嘅。咁另外就係紫菜啦，又係Donkey嘅。仲有呢個叫木魚花，呢個喺日本店買嘅，咁買翻嚟一大包可以有排用嘅。跟住呢個就係蒜頭啦，日本豉油同埋係牛油嘅。個三文魚買翻嚟咧要解凍啦，當然解完凍之後咧，你要因為不停出水嘅，咁所以咧你要咧係抹乾晒佢，底面都一樣啦。咁抹乾完之後咧，就落啲鹽落去啦，等佢有個底味喺度嘅。咁啊，準備咗之後咧，就放埋一邊咧，就等佢15分鐘左右啦。然後跟住要做嘅咧，就係要切紫蘇葉啦，將佢切成幼條備用。紫蘇葉咧中間有個比較粗啲嘅梗，咁你將佢切咗出嚟。咁啊，另外你切紫蘇葉嘅時候咧，你捲起嚟切咧，咁就會快好多嘅。跟住咧就係冬菇啦。冬菇咧，我哋搣咗個丁之後咧，就將佢切條。攞2隻雞蛋出嚟咧，就烚熟佢。到時候咧，我哋就要個黃嘅啫。咁啊，蛋白自己食咗佢啦。你一定要攤凍咗佢咧，先至可以做跟住落嚟嘅動作嘅。咁因為我要做咩咧？就係將個蛋黃咧，將佢研碎。因為如果你熱嘅時候將佢研碎咧，佢變成一劈嘢嘅。咁點樣做咧？就係你攞個筲箕，咁然後就係咁樣，其實好快就變咗散晒㗎啦。咁啊，你散咗之後咧，你就用個匙羹咧，你就刮起落去啦。好啦，整完2個蛋黃啦，咁啊變咗咁樣，你唔好咬佢個表味咧，佢就變咗走埋一圈咁樣。跟住咧，三文魚頭先講咗話，你就醃完之後咧，醃大概15分鐘啦，攞鹽，然後跟住你就可以喺嗰個火爐裏面燒噶啦。咁啊，你得閒反下去啦。咁啊，呢個爐咧，我喺邊度買嘅咧？其實我就喺呢個日本城買嘅。咁啊，呢一個就係日本製造，呢個品牌都幾出名嘅。咁就120幾蚊咧，折咗之後，咁啊非常抵玩嘅。我啲油咧係可以咧留喺側邊嘅，咁又唔會整污糟你嘅爐頭嘅。好啦，燒好之後咧，咁我哋要首先咧將佢個皮咧就要攞出，呢個中骨咧就比較容易啲攞出嚟嘅。好，跟住咧就係腩骨啦，呢腩骨咧比較細啲，咁大家要小心啲啦。跟住咧就要睇埋咧啲大嚿肉嗰度咧有啲背骨嘅，咁啊比較更加幼啦，咁你要小心啲啦。冬菇係要用牛油嚟炒嘅，咁啊冇拍片俾大家睇啦。咁啊，冬菇係好吸油嘅，咁如果你唔想落咁多油，同時間又唔想啲冬菇乾爭爭咧，你可以加個日本嘅料理酒或者係清酒嘅叫做。係準備好晒嘅材料啦。咁1、2、3、4、5，咁呢頭3個咧就可以用嚟燒嘅，咁而另外呢2個咧就可以唔燒。講到呢個飯咧，上次提到大家咧洗米好重要啦，咁你要過到清為止啦啲水。有個日本民間嘅習俗咧，你哋要留意嘅就係中國人咧就好中意將啲飯咧倒落個碗度，跟住一吸落去咧變成一個波飯咁樣嘅。咁但係咧日本文化裏邊咧呢個波飯咧淨係愛嚟供奉先人嘅，所以你哋千祈唔好咁樣做啦。時間關係已經咧完成咗呢5款嘅壽司啦，咁依家逐一介紹點樣整啊。首先咧仲用熟水咧整濕自己嘅手啦，唔可以太濕啊。
然後咧就，然後那一口嘅飯啦，第一個要做嘅咧就係冬菇啦。好啦，然後跟住攞啲冬菇落去啦，然後將佢咧捏成一個三角形。好，跟住咧就做另外一個啦，就係呢個三文魚啦佢。記住留意咧，就係嘅三文魚咧，之前咧拆骨嘅時候咧，唔好整到太碎嘅。如果太碎嘅時候咧，就食嘅時候咧個口感冇咁好嘅。咁啊，將啲三文魚塞落去啦，然後咧我哋將佢砌成一個三角形啦。好，第三個啦就係呢個紫蘇葉啦。我哋首先咧就攞啲飯啦，因為都係一手嘅飯啦，就放到個碗度啦。咁然後咧就加啲紫蘇葉落去啦。然後咧我哋要落少少嘅時候，少少好啦。如果太多嘅時候咧，佢就會令到佢嗰個飯團咧就散晒嘅。好，撈勻咗之後咧，就將佢同樣地咧變成一個三角形啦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做第四個飯團啦。呢個飯團咧就係呢個蛋飯團，咁裏邊有個你可以加個三文魚嘅。咁點做咧？就係首先咧就係攞個飯團啦，咁然後咧就篤個中間嘅窿，咁然後咧我哋加啲三文魚落去，少少得㗎，太多就包唔住㗎啦。咁將佢包咗之後咧，咁你首先就將佢變成一個波波先啦。咁然後咧就將佢捏扁一個月餅咁樣。呢個蛋三文魚飯團同埋飯素飯團咧就唔另外再拍片俾大家睇啦，因為其實咧你捏咗個飯團出嚟之後咧，就只不過將嗰個蛋黃粉同埋呢個飯素沾上個飯團面就 OK 嘅啦。好，頭先就做咗5個飯團啦，咁頭3個咧就係呢3個啦，咁我哋就需要用呢個爐咧就燒佢嘅。咁你其實基本上唔使喐佢嘅，等佢差唔多嘅時候咧，燒可能幾分鐘之後咧，望一望佢啦。咁睇下佢會，如果乾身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反轉佢啦。咁啊，你落之前咧，你最好如果新爐咧，我會建議你咧搽一浸油咧喺個網上面，如果唔係就黐嘅。咁頭先啱呢個爐咧就燒過呢個三文魚咧，所以有啲油咧喺個網上面就 OK， 唔會黐。咁所以你盡量唔好喐佢，如果喐太多嘅時候咧就會散嘅。大家仲記唔記得呢個？呢個就係豉油加木魚花。咁然後咧，其實我哋就唔要啲木魚花，我要啲木魚花啲甜味啫。咁啊。我哋就可以咧，如果個飯團乾身燒到乾身嘅時候咧，我哋塗少少上面，但係小心我塗完之後咧就好快會燶嘅，咁所以你要睇住啦。反轉咗之後咧，我哋都要兩邊都要搽一搽呢個木魚花豉油啊。噔噔，呢個就係製成品啦。依家就係試食嘅時間啦，いただきます。おいしい。